歡迎收睇 Travel by Ice 頻道。今次我哋去有世界屋脊以及地球第三極之稱嘅西藏去尋幽探秘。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呢，記得按讚同埋訂閱我嘅影片，等我可以分享更多旅遊資訊俾你。依家喺香港呢，飛拉薩係冇直航嘅，需要喺上海、成都、重慶或者昆明等等嘅地方轉機。當然啦，最熱門嘅轉機地點呢，就係成都同埋重慶啦，因為夠晒近同埋班次呢都比較多。時間充足嘅話呢，我建議呢可以喺成都或者重慶留一晚，所以順便玩埋轉機嘅城市。今次呢，我就坐四川航空喺成都轉機飛拉薩。講到去西藏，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入藏紙呢樣嘢啦。但其實呢，而家呢，港澳居民呢去西藏已經唔再需要申請入藏紙啦，直接用港澳居民通行證，即係回鄉證入境就可以啦。而台灣嘅居民呢，就尚未豁免，仍然呢都係需要申請入藏紙嘅。咁大概呢要15個工作日啦。所以呢，而家港澳居民呢去西藏真係方便咗好多。除咗入藏紙之外呢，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另一個疑問，就係直接搭飛機入拉薩會唔會有高反㗎？因為畢竟呢，拉薩平均海拔都有3700米喎。咁答案呢係有嘅，雖然呢我就提前食咗高反藥啦，但係我落咗機之後呢都有頭痛，所以第一日呢就唔建議有行程，建議去到當地之後呢就休息一日。咁我喺拉薩呢係朝早落機嘅，落咗機之後呢就去咗酒店 check in， 之後就休息咗一個下晝。休息完一個下晝之後呢，就冇咁頭痛，所以夜晚呢就出咗去影相同埋食飯。咁當然啦，如果呢休息完之後呢都仲係好唔舒服，就建議去當地嘅醫院睇醫生或者吸氧啦。咁網上邊呢同埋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高反藥嘅。咁今次呢我去西藏呢就食咗一隻西藥，佢係本身就係一隻利尿素嚟嘅。咁如果食開中藥嘅朋友都可以試下紅景天嘅。咁始終呢，高反呢啲呢都係睇翻個人體質而定嘅，所以建議食之前呢都諮詢一下醫生嘅意見先啦。畢竟呢藥就唔可以亂咁食噶嘛。咁我呢隻藥呢就係提前2日食就可以啦。咁就每日2粒，朝早1粒，夜晚1粒。咁去到咗埗之後呢，再連續食多3日就可以啦。咁但係嗰個用量呢，其實都係因人而定呢。有啲人每日食1粒，呢個劑量都夠嘅。咁都係建議問翻醫生意見好啲嘅。另外呢，如果係自由行去西藏呢，咁就要留意翻呢，唔係所有酒店呢都接待港澳居民或者外籍人士嘅。咁建議呢，如果係自己上網訂酒店呢，就要通過一啲國外嘅旅遊網站啦，例如 Trip.com 啦、國際版喎，跟住 Booking 啦、Agoda 等等啦。咁今次呢，我就係透過 Trip.com 度 book 嘅，咁呢就預訂咗呢一間叫做吳斯藏嘅酒店。咁我哋間房呢就係3樓，出咗電梯呢就見到呢條長長嘅走廊啦。咁其實呢就有好，即係已經睇到好藏式嘅風格啦。咁呢其實走廊兩邊呢有一啲畫呢就係畫緊唔同嘅故事嘅。咁其實邊行呢就好似去咗博物館咁，所以呢就算第一日留喺酒店休息呢都唔怕悶。咁雖然呢唔係好近旅遊景點，但係呢勝在啲房呢夠晒大，同埋呢佢提供咗氧氣機、加濕器同埋早餐。因為始終唔知道自己身體狀況啦，咁如果有一部供氧機喺間房入邊呢，咁隨時隨地唔舒服都可以吸氧呢，係方便啲嘅。咁我見有其他民宿或者酒店呢都有提供供氧機，或者係額外需要按分鐘去租呢個供氧機嘅。因為始終拉薩呢係好乾燥嘅，如果自己有一啲小型加濕器呢，行李又可以帶得到嘅話呢，都建議帶嘅。咁如果唔係呢，就好似我咁選擇呢一啲酒店嘅房間呢係有加濕器嘅。好啦，呢度呢就係我哋間房啦。咁
咁入邊呢個廁所都幾大嘅，都幾企理。咁呢個呢就係一個標準嘅雙人房啦。咁入邊都見到有啲藏式嘅風格啦，有啲畫啊咁樣嘅。咁今一集咧，除咗咧就介紹去拉薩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啦，有啲咩需要提前準備之外咧，咁咧都會介紹一下咧喺拉薩市入邊咧有咩衛營布達拉宮係比較適合嘅喎。因為咧布達拉宮咧就基本上係拉薩市入邊最高嘅建築物，咁明文規定咧任何一棟建築物都唔可以高過布達拉宮，所以基本上咧喺視野開闊嘅地方咧，你都可以見到布達拉宮㗎。咁成個城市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好適合影布達拉宮嘅。咁今次咧就一共介紹5個拍攝地點咧，都係我有去到嘅，就俾大家啦。第一個咧就係布達拉宮廣場啦，咁佢咧就正對住布達拉宮嘅，無論係影日影景都係無敵嘅，夜晚喺呢度影夜景都係好正嘅。咁呢，第二個呢就係廣場嘅右邊呢有一個人工湖呢，咁喺呢度影呢就好適合影布達拉宮同埋佢嘅倒影嘅。第三個地方呢，就係布達拉宮廣場左手邊嘅白塔啦，咁冇錯啦，上去呢係唔需要錢嘅，咁呢喺呢度呢，就係人民幣50蚊嘅取景地啦，咁大家呢，就不妨拎住一張50蚊紙呢，就同真實嘅布達拉宮一齊重疊咁樣影啦。咁第四個地方呢，就係喺北京東路嘅星月菩提咖啡館啦，呢度嘅天台呢，就可以影晒成個布達拉宮啦，同埋北京東路嘅，咁呢就好適合影縮時影片嘅。當然啦，如果唔想喺餐廳入邊消費呢，咁樓下北京東路嗰條行人天橋呢，都係一個唔錯嘅拍攝地點嚟嘅。咁呢，最後一個景點呢，就係拉薩河嘅對岸啦，咁就係文成公主劇場啦。咁如果呢，大家去拉薩呢，有睇文成公主劇場嘅話呢，就可以提早一啲喺呢度影布達拉宮嘅夜景啦。咁當然啦，河對岸呢，除咗呢個文成公主劇場呢，仲有一個叫南山公園嘅地方呢，都好適合影布達拉宮嘅。但係呢個南山公園呢，至少呢，就要靠你徒步咧，就向山上面方向行半個鐘。咁如果有啲高反啊，或者有少少身體唔舒服又唔想行咁耐嘅呢，就可以選擇放棄呢個點啦。咁最後呢，我就帶大家去睇下呢間星月菩提咖啡館啦。因為我哋呢，就接近黃昏嘅時候呢，就入咗去啦，就準備食晚飯，咁就喺呢度影埋夜景嘅。咁大家可以睇佢入邊嘅裝修啦，同埋其實呢度嘅嘢食呢，味道係唔錯嘅。咁因為又有埋呢個靚景啦，咁所以呢，就價錢就略貴啦。咁但係其實都我覺得唔錯嘅，可以值得一試。咁下一集呢，就會帶大家去拉薩市睇下有啲咩好嘅景點推介啦，同埋好玩好食嘅地方介紹俾大家啦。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啦。